你而家听紧嘅咧系圆网台，我系生食食出新生同埋绿色心灵力量嘅主持周小祥。哎呀，呢轮转天气风湿骨痛，好辛苦啊！奶奶，我啱啱买咗一个最新科技嘅太空小灵晶，可以迅速舒缓任何痛症噶，咁就唔怕风湿骨痛啦。哇，咁好噶，咁啊买多个分享下俾阿姨婆啦。太空小灵晶。可以在六创意健康店买到，电话2882-4848，网址是www.healthshop.com.hk。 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大家好，欢迎收听自然疗法与你，我是 Dana。我继续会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同大家分享一啲自然医疗嘅资讯、最新发现，帮助你同你屋企人能够认识到多啲安全又有效嘅自然医疗工具，能够享受到健康快乐嘅人生。袁医生你好，戴安娜你好，大家好，大家好。咁继上集，我哋今日会讲压力系慢性毒害嘅。咁大家都知道。最容易引发疾病的九个因素是什么呢？排行第一那个呢就是消极意念，包括了是压力，当然是。但为什么有些人虽然很大压力但又不会病的？我知道因为有很多原因的，麻烦袁医生和我们详细啲讲下。系啦，咁我上一集咧同大家即系探讨过有一个好出名嘅压力嗰、那个个指标啦，叫 Holmes-Rahe Scale。咁每一个压力喺人生嘅生活上出现嘅压力咧，都有佢个我哋叫做压力嘅嗰个值数吓，即系个 value 啦，有个分数嘅。咁我哋同大家叙述过下不同嘅压力，不同嘅分数啦。咁但我亦都发现咧，有啲人咧虽然个压力嘅分数好高嘅，但佢都唔会有病嘅。咁原因就话咧，原来咧除咗压力之外咧，我哋亦都好多抵御压力嘅，即系嗰个因素嘅。咁、我就有一位好出名嘅医生咧，系喺加拿大嘅一位叫做 Peter Hanson，H-A-N-S-O-N。咁佢就早期咧就写咗本书叫做《The Joy of Stress》，啊，即系压力嘅喜悦咁样啦。咁发现咧，呢本书咧系可以话咧系国际书本嘅流行榜嘅吓 bestseller 嚟嘅。咁佢亦都解釋咗咧，其實咧有其他嘅因素咧係幫助我哋咧係抵消壓力嘅。好啦，咁我哋今次咧就同大家咧即係敘述下，即係大家係研究下啦。佢所謂邊啲嘅邊啲嘅情況咧，我哋會減低我哋嘅壓力嘅嗱。咁佢譬如有啲壞嘅因素嚇，壞嘅因素咧我要減分嘅。咁咩個壞嘅因素咧就話咧遺傳基因差嘅。嗯。啊，如果遺傳基因差咧，你就減十分。OK， 好啦，咁我哋知道咧。我哋嘅上一代嗰、那个即係嘅即係你父母啊祖父呢係唔係到你选出嚟嘅。係咪即係你揀唔到你嘅、你揀唔到。咁但呢点样都好啦如果你个父母上一代呢係长寿嘅话呢咁对你嚟讲呢係一个好大嘅嘅帮助嘅。咁、当然啦我哋上一代嘅人嘅生活嘅环境啊嗰、那个嗰、那个工作环境啊同埋当时个地理环境咧系好唔同嘅，不过可能有阵时有啲战争啦，可能饥荒啦，系咪有啲瘟疫嘅疾病啦，咁令到佢啲人咧可能因此而早死嘅。咁当然啦，如果你发现咧，你上一代咧家族里边咧好多人咧好年轻咧就出现肺癌，咁原来咧佢系一间喺佢工作嘅地方咧好多石棉嘅 asbestos 嘅咁呢个当然咧系导致佢早死嘅原因啦吓，咁呢个咧应该就唔可以计落你嗰度嘅。咁总之咧，如果你发现咧你个父母啦或者你个祖父母咧系65岁之前咧就已经过身嘅话咧。咁呢个咧系我要话咧，可以话咧系遗传基因系差嘅，咁、你就减咗十分。系 ，OK， 好啦，咁仲有一个因素咧，就系嗰、那个睡眠啦。OK， 如果你发现咧你长期咧都系瞓得唔系咁好嘅，或者咧醒嗰时候咧都系硬系咧好似都系唔够瞓咁样嗰种感觉啦，咁咩原因都好啦，
可能因为个脑道太清醒啦，啊夜晚个时候咧脑道都好活跃啊咁，或者咧可能咧日间好多嘢咧你未曾即系谂得通啊咁，导致你瞓得唔好啦咁样。咁呢个咧亦都系咧系导致你嗰、那个瞓觉个睡眠嘅问题嘅。咁、当然咧有啲人咧就会平时食好多啲咖啡因啊或者酒精啊咁，咁呢个咧亦都会影响你个睡眠嘅质素啦。咁有啲我叫做 Type A 嘅 behavior， 即系。即系 A 型嘅性格嘅人咧，咁呢啲人咧就即系好多时候咧就系即系忌用好多呢啲咁样嘅咖啡啊、酒精因啊咁样。好啦，总之你发现咧，你个睡眠咧系成日经常咧系失眠嘅话咧，咁你要减分嘅，减几多分咧？减20分啊！即系如果有呢个问题咧，你要减20分咁样。好啦，咁第三个咧就好明显咧系你嗰个饮食嗰方面啦。如果你发现你自己食咧太多卡路里或者太少卡路里，或者食嗰啲唔应该食嘅食物咧，或者你食嘢咧嚟嚟能能咁食得好快嘅咧，咁知道啦，呢啲咁样嘅食物咧系会影响你个身体嘅健康嘅。咁同埋咧，我哋都之前咧同大家分享过啦，好好详细分享过啦，好嘅食物同埋唔好嘅食物啦。咁包括咧系嗰个盐分高嘅食物啦，好多零食啊，好多呢方面嘅系盐分高嘅食物啦。咁或者饮水又唔够啊，咁样样，咁即系少过百杯咁样样啦。咁或者咧就自己咧就乱咁食用嗰啲药物啦，西药成药啊，甚至乎咧自己咧系搏命咧系吞服好多啲维他命矿物盐都好啦。其实大量嚟讲，其实都系属于唔好噶啦。好啦，如果你发现咧，你嗰个饮食习惯咧系属于差嗰啲咧，就扣30分。好啦，咁第四嘅弱点嘅分数咧，就系个人肥胖咯。OK， 咁你肥唔肥胖咧，好多好多因素啦。咁当然啦，肥胖嘅本身咧就系唔系一个问题嚟嘅。肥胖咧系只不过一个问题嘅结果嚟嘅，咁所以咧你要谂要肥胖嘅点解咧？肥胖有好多因素啦，通常咧有下边嘅原因啦，好多人对自己嘅自我形象差啦，或者有啲人咧系个人咧系好即系好闷啦，冇嘢做啊咁。咁亦都有時候咧，係因為嘅所謂我哋嗰個同僚嘅壓力同埋嘅生活嘅方式啦。咁第四就好中意食嘢啦。咁呢啲咁樣嘅因素咧，係導致嗰啲人咧係食嘢過分食嘢咧，係導致肥胖嘅。咁當然啦，有陣時啲細路仔咧，我細個好多時候咧，父母都好多時候叫你就係唔好嘥嘢啊。你嗰度即係食埋佢啊咁樣好多地方你又仲係餓啊咁就通常咧就見你即係養成一種成日咧咩都食鬼曬佢嘅習慣係咪？呢個都好常見㗎啦。咁亦都有陣時候咧，你父母咧就即係獎勵嘅小朋友咧，就攞食物去獎勵佢你乖乖地啦，我俾你食雪糕啊，你乖地咧俾得朱古力你啦。咁呢個咧都慢慢地咧都養成咧嗰個心嗰啲人咧係即係會肥胖嘅。咁就算你嘅身體咧。那個重量咧，係高過你即係理想嘅重量10%到啦。其實咧都係唔係咁好噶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自己發現咧，你係有呢個肥胖呢個問題啦，咁好明顯咧係會即係影響你嗰個身體噶，譬如個關節嘅受重量啊，咁就同埋咧嗰個肺量啊，同埋個胰臟啊、肝臟咧，其實都反映出嚟咧，你嗰方面係有問題噶啦。好啦，如果你係有肥胖呢個問題咧，減分減幾多咧？减40分啦，好啦，咁仲有一个原因咧，系导致我哋咧，产生无谓嘅压力咧，就系我哋嘅所谓我哋嗰个目标啊，我哋嗰个理想嘅目标咧，系太过不切实际咁。咁好简单啦，如果你系矮矮细细嘅人，话你希望咧成为一个篮球嘅嗰个篮球嘅运动员，咁呢个肯定咧系即系得个搞啦。或者你系一个好高大嘅人，咁你想为成为个骑马师咁样，咁呢啲全部都系不切实际嘅期望啦。咁呢个咧当然咧系会令到你失败啦，遭遇失败啦。咁好明显啦，呢个对你嚟讲令到你唔开心啊，咁样呢个就系一个即系一个压力嘅原因嚟噶啦。好多时候咧，啲人咧就即系中意一啲白领嘅工作，咁父母通常都系咁噶啦，不如去读多啲书啦，做多啲训练啦，咁样。咁但我哋知道咧，好多时候咧，就算一个大学嘅文凭都好啦，都唔系代表你会一定会成功嘅。咁而家
而家好多啲人咧就開始咧就去讀一啲即係技術性嘅課程啦，或者係做學徒制咧，咁可能咧係對佢哋嗰個嘅需要啦，佢個性個興趣啦，係可能咧仲更加吻合嘅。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好緊要嘅嚇。咁你知道啦，大學咧通常都係用腦噶啦，係咪？咁但係好多工作咧，就算你讀某種文學，讀足三年都好咧，對你工作其實係冇乜幫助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有一種不切實際嘅目標咧，其實咧對我哋身體咧都係一種壓力，因為咧你係完成唔到咧，係有好多挫敗感啦，一種唔開心嘅。好啦，咁如果你有呢種嘅問題咧，你係減幾多分啊？減50分。係50分。好啦。咁第六個咧，係導致我哋減壽嘅原因咧，嘅壓力嘅原因咧，就係我哋食服用好多啲藥，即係嗰啲毒藥。咁當然咧，最常用嘅藥物咧係咩咧？就是、我哋嘅藥物啦，嗰啲包括我哋嗰啲西藥啦。咁你知道啦，好多啲西藥嗰啲包裝出面咧，都睇到個骷髏體喺度嘅。係啊。咁同埋咧，系過分嘅咖啡因啦，同埋過分嘅用嗰、那個酒精啦。咁當然啦，如果你一日食一兩安士嘅酒精或者一兩杯紅酒啊、啤酒啊，其實應該都冇乜問題嘅。但當然啦，如果你係懷孕期間又服食啲酒精咧，肯定係唔好噶啦。咁我亦都知道啦，即係如果你身體有膽固醇嘅問題啦，咁都因為你都可以減低你嘅酒量，都可以幫助呢方面嘅。咁你知道啦，過分嘅酒精咧會影響你嘅睡眠嗰個質素啦，同埋咧係影響你胃壁嗰個保護網啦，保護個層面啦。咁亦都會咧導致我哋個肝硬化同埋頭痛啊咁樣。咁亦都有啲情況之下咧，令到我哋睾丸咧係萎縮，或者咧女性嗰個卵巢咧係有萎縮，導致咧佢個性慾方面亦都會大大減低嘅。咁仲有一種嘅藥物啦，好多人成日都用嘅咧就係嗰啲鎮定劑啦。鎮定劑咧可以話咧係一種經常用嘅三大藥物之一。譬如 Valium 啦，Valium 用制定剂咧，系可以话咧，今时今日咧系三大药物最常用噶啦。咁第二种药物系咩咧？就呢啲咁样嘅 Tagamet 啦，呢啲咁样嘅胃溃疡嘅药物，呢个亦都系非常之多人去滥用嘅。咁第三个咧就系 Indoro 啦 ，Indoro 咧就系血压药，火心绞痛啊、血压头痛啊咁。咁呢啲系一种即系好常用嘅呢啲咁样嘅药物咧，系即系不断咁嚟到即系。毒害我哋嘅身體啦，咁你知道咧，一般嘅細細粒嘅嚇，一個細細粒嘅嗰啲鎮定劑啦，咁樣都身體咧都要一日食幾次，咁身體咧其實咧需要24小時，超過24小時咧可以先將呢啲咁嘅藥物嘅喺身體度清走嘅，咁如果你一日食幾次咧，可以咁講咧，你嘅身體咧係不停咧係有呢啲咁樣嘅。鎮定劑嘅藥物咧，係不斷咁嚟到侵犯你嘅，咁亦都好多時候咧就會上癮啦，咁呢啲咁嘅鎮定劑咧，令到你個腦袋冇咁清醒啦，令到你即係處理解決問題個能力咧係大大減弱咗嘅。好啦，咁仲有一種咧就係我哋啲飲咖啡啦嚇，即係我話齋咧，即係其實咖啡因咧都係好影響一種即係過量咧或者大量裏邊咧係一種毒藥嚟嘅。咁譬如一般嘅普通咖啡啦，即係即沖咖啡啦，佢咖啡因咧就有104mg/mg 嘅。咁如果係嗰啲類嗰啲蒸馏類嗰啲咖啡咧，咖啡因仲重啦，一杯有成192mg 嘅。咁如果係嗰啲drip 嗰啲咁即係好濃嗰啲咖啡啦嚇，咁就有成240mg 嘅。咁就算茶都好啦，一杯茶都有48-72mg 嗰個咖啡因嘅。可樂都好啦，一大杯可樂都有成24-54mg 嗰啲咖啡因嘅。就算朱古力啦嚇，飲杯朱古力都有少少，都有15嘅咁。咁即係話咧，其實呢啲咖啡因啊、酒精咧，其實都係一種壓力嚟嘅。咁有啲人咁講咧，其實咖啡啊、茶咧，只不過係有啡色嘅水嚟嘅啫，係嘛？咁我哋就唔需要咧，係因為呢個問題咧。就是沉醉呢啲咁樣嘅咖啡因，咁好明顯啦。有時候有啲人中意飲杯暖水啊，暖嘅飲品嘅啫。咁咖啡因咧係有個問題咧。原來咧，我哋每日兩杯半嘅咖啡咧，都有成400mg 個咖啡因嘅。
这个呢就会令到你肾上腺素呢是增加双倍，在血液里面的肾上腺素是增加双倍的。咁当然呢咖啡因高呢就会令到你影响你个睡眠啦，尤其是临瞓嗰时候去饮用呢就更加会出现呢个问题啦。咁有时候呢就算你饮咗咖啡都唔影响你入睡都好啦。咁但係呢入睡咗之后呢唔係代表你呢你个睡眠嗰晚嘅睡眠質素系冇影响到嘅。咁亦都有时候呢你会朝头早起身呢就好似呢就好似即係醒唔到啦。咁要好多人都喺朝头早醒身拗拗嘅昏昏沌沌嘅。咁要饮杯咖啡饮杯浓茶呢先至可以即係可以清醒起嚟嘅。咁呢啲咖啡因呢亦都好多其他嘅问题啦，会导致我哋嗰个胃壁嘅胃溃疡呢种嘅呢个问题啦。咁严重啲嘅会导致我哋结肠炎啊，同埋我哋痔疮啊，因为大家都知道啦，痔疮其实同我哋肝有关系嘅。肝嘅堵塞呢令到我哋痔疮嗰个静脉嗰个回流血呢係堵塞之下呢就产生压力啦，冲即係嗰个冲血啦，咁就导致我哋呢个痔疮呢个问题会出现嘅。咁亦都知道呢咖啡飲得多嘅人呢通常呢就乳房呢会有好多啲嗰啲结块嘅。一发嗰啲叫 lumpy breast syndrome， 或者呢就出现呢好多啲水囊嘅乳房里面有呢啲咁样嘅问题。咁呢度呢係同我哋飲咖啡因飲得太多有关嘅。好啦，如果你发现呢方面呢係即係有呢方面嘅咖啡因呢个问题呢又要减分喎，减几多少？减60分。係 ,60 分。好啦，跟住落呢第七个嘅坏嘅因素呢就係嗰个好明显呢係吸烟。OK， 咁你知道啦其实呢在吸烟嗰个成个过程里面呢即是攞张纸抌啲烟草卷咗佢之后咁点着佢嚟到咁吸。其实呢个动作其实讲真嚟都几怪。咁但我知道啦呢、这个喺历史上啦我哋曾经何时呢我哋医学界呢都帮助呢药厂烟药厂呢是推销嘅嗰个香烟嘅大家唔知点呢个历史啦。咁虽然呢今时今日呢医学界都话明啦即係好多叫你吸烟危害健康啦。咁但曾几何时呢佢哋呢係帮助烟草商呢係推即係推动多啲人吸烟嘅。咁其中一样呢佢哋呢就直情呢就医生就会话呢如果你个人喺社交上有啲焦虑嘅问题呢咁攞烟仔就最好㗎啦，食烟嘅方法就可以帮助你㗎啦。咁呢个呢全部都係广告商嘅作祟啦，咁令到呢我哋呢就好多人呢开始就有一种食烟嘅习惯啦。咁你知道啦食烟嘅会影响嗰个孕妇啦嘅初生婴儿嗰、那个呢方面嗰、那个方面嘅问题啦。咁所以有一种讲法呢其实呢如果父母呢係食烟呢其实呢可以咁讲呢係可以叫做属于叫做咩虐待孩子嘅一种方法嘅 child abuse 嘅。咁喺外国都好多有讲法啦。咁仲有一种呢就二手烟啦係咪二手烟其实可以个破坏力呢係会即係会阻碍我哋嘅身体同埋嗰个脑袋嘅发育啦。咁亦都导致呢细蚊仔呢喺二手烟嘅环境长大嘅细蚊仔呢佢通常呢嗰个支气管炎啊头痛啊哮喘啊伤风啊同埋好多敏感嘅问题呢係都係比较上呢係比较多啲嘅。OK， 咁我哋知道啦我哋嗰、那个吸烟呢会令到我哋血管尤其是我哋嗰个冠状心脏嗰啲冠状个动脉嗰度呢会收缩嘅好严重地收缩嘅。咁可以知道呢会突然之间呢就出现我哋个心绞痛啊或者系嗰个心脏病发嘅。OK， 咁所以呢如果你哋系已经知道咗呢系嗰个有呢种嘅即系吸烟呢方面嘅问题呢咁可以咁讲呢是在那个我止康指标会大大减低的。那么大家知道啦吸烟是我们导致我们癌症呢差不多30%的癌症呢包括肺癌啦喉咙癌啦同埋呢我们那个膀胱癌呢都是直接跟我们那个吸烟有关的。那当然啦吸烟有时不小心的烟斗啊会出现那个烧伤 啊或者呢是出现火烛啊这样。那吸烟多人呢就有一种叫做 emphysema 啦即是肺气肿是很辛苦的。好啦那大家都很明白啦吸烟是伤害我们的健康的。那如果你是吸烟的人呢又减几多分呢减70分。好啦第八个因素呢就是我哋嘅工作啦。即係好多时候呢啲人呢係喺一个即係搵到啲工呢係不称心嘅工。即係其实係唔係好适宜佢嗰个性格或者佢嗰个能力嘅工。
啊，如果好啲人咧係即係坐咗喺呢啲咁嘅宮嗰度咧，當然咧佢會唔開心啦，或者咧對自己嘅自我形象差啦，咁，可能咧就會導致即係工作唔愉快，亦都好多時候咧翻到屋企咧都會有好多啲多啲吵吵鬧鬧啦咁。咁所以咧，工作其實好緊要嘅，大家可能都聽過啦，有叫做 Peter's Principle。啊，呢個我哋七零年代大學嗰陣時咧，呢啲好暢銷嘅流行榜嗰啲書嚟噶啦，叫做 Peter's Principle。咁有一位我諗佢係一個可能係心理學家啊，同埋嗰個係關於嗰啲business 嗰方面嘅研究嘅。咁叫 Lawrence Peter。咁 Peter Principle 你記唔記得係講啲咩嘢噶？係講啲咩嘅？好啦。Peter Principle 咧，其實話咧，每個人咧，而家我哋嘅喺我哋嘅社會嘅工作嗰個結構啊，同埋嘅大工作嗰個環境裏邊咧，其實出現一個好大嘅問題嘅。個問題就話咧，其實咧每個人咧都會一路升職、升職、升職，升到佢自己不勝任嗰個職位咧，佢就會停留喺嗰度啦。咁佢就唔會再被升職啦。咁即系话咧，喺一个大嘅企业里边咧，咁如果系用即系因呢个原因之下咧，结果咧啲人咧个人咧，即系都系无能不称任嘅人喺度做紧嘢嘅。你明白呢个道理系咪？即系嗱，一般人都系咁样啦。你做得好咩？咁啊，老板升一升，升你级咯，系咪？咁又继续几好，又再升下你咯。好啦，咁升到你个职位咧，系你不胜任嘅。咁你咪做得唔好咯？咁老板咪？俾你唔俾你升職咯，咁你留喺一個你唔勝任嗰、那個嗰、那個層次嗰個工作咯。咁呢個就叫 Peter's Principle 嚇，呢個我哋讀書嗰時候七年代咧，成日都聽過嘅。咁即係好多時候咧，啲人都會咁樣噶，即係啊，你做得幾好啊，咁咪升上去咯咁樣。咁升到你嗰樣嘢麻麻地啦，咁你又唔會自己降翻落去嘅，係咪？公司又唔好意思叫你降職嘅，好啦，咁就形成咧，其實好多人咧嘅工作咧係揾到啲唔啱嘅自己嘅工作，係咪？咁所以咧就唔係同個教育有冇關係嘅，咁就自己稱唔稱職、開唔開心嘅工作咁樣。好啦，咁要處理呢個問題咧，我哋而家好多人都聰明嘅啦，我亦都見過一啲人嘅，即係雖然老闆咧就叫佢升級嘅，但佢自己拒絕嘅。即係其實佢唔想做，即係佢唔想做經理嘅，佢只要做佢嘅主任或者佢住佢嗰個佢自己嗰份工係好即係好夠就得㗎啦。咁我記得喺七零年代咧有本書咧就叫做《全世界最成功嘅 salesman》啊，咁呢個咧係 Joe Girard 呢個七零年代㗎啦。咁 Joe Girard 咧係一個咩咧？係一個賣舊車嘅推銷員嚟嘅。咁佢咧喺賣舊車佢好成功嘅。延伸咧，差唔多係有接近係 million dollar 過百萬嘅。咁佢咧，當然啦，一般嘅情況之下咧，如果你喺一間車行裏邊做嘢，做得好好嘅，咁啊叫你升你做經理咯，係咪？咁 Jojo 啦咧，知道自己咧係唔啱嘅，佢 enjoy 做嗰個賣車嘅，就算賣舊車都好啦。咁佢就拒絕咗升職啊，佢就照樣做翻佢自己中意做嘅，就係、是、賣汽車。啊，咁呢个咧就系一个好出名的本书嘅，The Greatest Salesman in the World， 所以全世界最成功嘅推销员。咁好啦，咁如果你发现咧，你系即系喺失咗一份工，你系好唔中意嘅，咁当然咧对你嚟讲系一个好大嘅压力啦。咁要减几多分咧？系减八十分嘅，八十分系八十分。八十分 minus 80 啊 ，OK， 你慢慢你自己，如果大家觉得系即系适用嘅咧，就自己将呢啲咁嘅分数咁减落去，加落去啦，啊，减几多减几多啦。好啦，咁第九个原因咧，就当然啦，系我哋个经济嘅压力咯，系咪？嗱，我知道咧喺1929年咧，系嗰、那个股市冧啦吓，呢、這个世界性股市冧噶啦，咁好多人咧就跳楼啊，然后即系跳即系。墮崖啊，咁好多呢啲咁嘅，咁我知道啦，喺而家好多啲大鳄啊，不断喺呢度咧，系嚟到候住我哋嗰啲财富咧，系不断咧想嚟到吞食我呢啲嗰啲财富嘅，咁所以咧，任何嘅人咧，如果系理财嗰方面咧系好弱嘅时候咧，咁就会有即系出现我哋叫做经济嘅压力咯，咁经济压力出现之后咧。好多我哋減壓嘅方法咧，都冇辦法做。譬如有時候咧，你應該去花啲時間去旅行啦，係咪？去俾自己即係
即係善待下自己啦，俾自己嘅 treat 啊，或者去地方玩下，食餐靚嘅嘢啊，去夜總會啊，去聽下歌啊咁樣，或者咧喺屋企咧就請個工人啊，請個 part time 嘅人幫下手啊咁。咁但係如果你嘅理財個能力差咧，即係連呢啲幫你減壓嘅方法咧，你都做唔到咯。咁所以呢個咧，亦都一個係好大嘅導致我哋嗰個壓力嘅原因嚟噶啦。好啦，如果你經歷到呢啲經濟嘅財政上嘅問題咧，咁你減幾多分咧？係減90分嘅。咁呢一節嘅時間又差唔多，轉頭翻嚟繼續自然療法與你。我哋平時飲嘅水都充滿咗重金屬、雜質、氯氣同埋細菌，我會用健波能量活水器。除了可以清除以上的杂质之外，还可以活化水中的信息。健波能量活水器，生命资源，健康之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 2882-4848， 网址 www.healthshop.com.hk。 翻返嚟第二节的自然疗法与你，继续我哋今日嘅题目：压力慢性毒害。咁头先袁医生同我哋提到有十种，其中九种嘅负面压力因素啦。咁而家又请袁医生同我哋继续分享一啲第十种啦，系咪？吓，咁啊，想讲到十种里边讲到九种啦。咁第十种系咩咧？系好紧要噶啦，就系我哋嗰个家庭嘅不稳定啦。咁同埋咧，系缺乏我哋个社交方面嗰个支撑吓，即系我叫 social support 啦，咁样。咁呢个系好紧要嘅，啊，即系家庭啊，即系人际之间嘅关系咧，可以咁讲咧，我哋系比佢最高嘅，差唔多系，如果系有呢个问题咧，系减100分嘅吓。好啦，咁我哋知道啦，就好多时候咧，我哋虽然工作可能啲人会挂住工作啊，好大压力啊，咁但系咧，如果佢翻到屋企咧，系有好多嘅情感上啊，嗰、那个人际关系嘅舒缓咧，其实咧对佢嚟讲系一个好大嘅受益嘅啊。咁我哋咁大家好多时候咧，我相信咧大家都听过啦吓、啊。如果朋友屋企里边好唔和洽嘅，咁朋友或者亲戚之间啊，或者家庭嘅成员之间咧，成日有好多摩擦咧，其实呢个系一个好大压力。因为点解咧？成日都话咧，相好易同住难，系咪？咁你住埋一齐嘅时候咧，其实如果有啲唔愉快嘅事发生咧，其实可以讲咧避无可避嘅。嗱、咁。有啲咩嘅情况咧，可以帮助我哋喺家庭嗰方面咧，产生一种和谐啲嘅感觉咧？有啲人啲香港好多人都养嗰啲咩，养嗰啲宠物嘅。咁原来咧发现咧，养宠物咧系对我哋嘅人嘅健康咧系好大嘅益处嘅。咁就最主要咧就系咧喺一个家庭嘅环境咧，宠物咧系始终咧系即系。可以咁讲咧，系俾我哋好多嘅情绪上嘅支撑嘅。嗱、我啲时候啲人我都同埋啲好多养动物嗰啲病人啦，有时我都帮佢睇埋啲猫猫狗狗嘅。咁佢哋都有时解释俾你听咧，其实养只狗咧，狗系人类最忠实嘅朋友嚟嘅，最忠实嘅朋友。你屋企有啲其他人啊，譬如仔女啊，包括老公老婆都好啦。有时咧，佢可能都唔系话嗰只动物咁咧系咁乖嘅，即系咁忠诚对待你嘅。狗咧永远都系嘅，佢系即系陪伴你啦。你翻屋企咧，佢会开心啦，系咪？即系你可睇到佢一种叫做好 loyal 嘅吓、一个好忠实嘅一个伴侣嚟嘅。咁所以养狗好多时候咧，养动物嘅好宠物咧，啲人咧都有呢种咁样嘅好大嘅好处嘅。咁当然啦，我哋一般人嘅人与人之间嘅接触好少啦，系咪？咁尤其而家根本而家啲我啲好多啲条例啊，嗰啲咩性骚扰条例啊，搞到好多人咧都好怕嘅。系嘛？咁其实我人咧，人与人之间咧，应该系多啲即系身体上嘅接触啊。咁其实非常之紧要嘅。好啦，咁如果你系缺乏呢个一个有一个即系不稳定嘅家庭咧，或者一个社交嘅关怀嘅支撑咧，咁你嗰度咧系减好多分嘅，减几多啊？减成100分。哇，100分。好啦，咁再同大家。再嗱，大家希望大家一直都有计住呢啲分数啦，系咪？咁好啦，咁跟住咧喺Peter Hansen 呢位医生咧，咁佢咧就亦都发现咧系好多有利嘅因素嘅，
咁有十大嘅有利因素啦。咁第一个咧就系嗰个个遗传基因好啦，即系咧父母祖宗咧都系好长寿嘅。嗯 ，OK， 咁就通常咧，如果你屋企嘅父母咧，上代咧都系咧活都好长嘅，好长寿嘅。咁咧通常咧你会加分嘅。咁喺个屋企嘅细蚊仔嘅环境里边咧，大家都好希望咧。是自己可以活到呢，是可以见到那些那些孫那代啦，等他知道呢，等他亦都有经验呢，是见到呢一个老人家在一个家庭里面的，这个对那个十蚊仔的将来都好紧要的。好啦，咁如果你发现呢，你那个上一代呢，你父母祖父母那代呢都好长寿呢，就比自己加十分。OK， 好啦，咁第二个因素呢就是那个我哋叫做幽默感啦。我知道呢，如果我人笑得多人呢，笑呢就会产生我哋身体嘅内部嘅吗啡嘅。呢个内吗啡呢可以帮我哋减缓痛楚啦，亦都帮助我哋呢係增加对疾病嘅抵抗力嘅。有一位好出名嘅人物啦，係叫 Norman Cousin。咁佢又唔係一个医生，只不过呢佢一个好得意嘅经历啦。佢曾经呢係患咗两次患咗都好严重嘅毛病，一种差唔多一种自身免疫嘅问题。因为佢当时嘅工作好忙碌嘅，全世界飞嚟飞去呀咁样。咁结果呢就身体就搞到好差啦。咁结果就罹患咗一种自身免疫嘅病，呢啲系冇得医嘅病嘅。咁佢知道呢，遇到呢个情况之后呢，佢知道一般嘅医学呢，即系西医呢系医唔到㗎啦。咁佢就用自己的方法呢，佢就买咗好多呢啲笑片嗰啲漫画书嗰啲搞笑嗰啲电影呢，咁不断咁嚟到睇呢，咁不断呢系将佢自己呢就成日咁笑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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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样。咁所以呢佢跟结果呢，佢嗰种严重嗰啲慢性病呢系完全康复返晒嘅。咁所以有时候呢，我哋见到啲娱乐界啲人呢点解会咁值钱呢，係咪，其实娱乐系几紧要㗎。即是佢俾我哋，尤其带来俾我哋嘅欢笑呢，其实带我哋俾我哋一般人呢个健康呢系好大嘅得益嘅。咁所以呢我哋呢系即系最紧要呢保持嘅幽默感啦，识得笑啦，咁最近香港呢，最近呢即系唔系香港啦，系全世界呢有一种新嘅社交嘅活动呢，就系笑㗎嘛，知唔知，即系初初你可能都唔系真正笑嘅，咁但呢当假笑都好啦，咁大家笑呢，由假笑都变咗真笑嘅。咁呢个呢都系因为 Norman Cousins 呢系两次都系用笑声呢系医好自己嘅好严重嘅慢性病。好啦，如果你有幽默感呢，自己觉得呢好多时候呢都系好鍾意笑啊，好鍾意睇好嗰方面嘅事物呢，俾自己加二十分。好啦。咁跟住飲食啦，我想话个飲食習慣好差啦。咁当然啦，如果一个好嘅飲食習慣呢，如果有机会呢，大家听返我过去呢有差唔多有成六集关于酸碱平衡嘅飲食方法呢，同埋九种唔好嘅食物呢，如果大家喺嗰方面做到足嘅时候呢，咁好明显呢，你嗰个身体健康呢係一定会有大大嘅保障嘅。咁呢，如果係大家能够喺呢方面做得到呢，俾自己呢加几多分啦，加三十分。好啦，咁食嘢方面呢，都除咗要识得好嘅食物之后呢，食嘢方面呢都要慢慢咀嚼，好紧要嘅。我哋好多时候呢发现啲病人啦，好多肠胃问题啊，嗰、那个胃液反酸消化不良啊，好多气啦，其实好多时候呢都因为呢佢哋食嘢呢系狼吞虎咽食得太急太快。咁一种好简单嘅方法呢就係慢慢咀嚼啦，即係扒咗饭或者即係食埋喺口度呢，最好将个手呢放低个嘅刀叉或者筷子呢，坐住隻手呢係自己嚼到咩呢，嚼到你呢完全呢係变晒水，食物变晒液体呢，自己流入去就唔使再去吞。呢种呢係个最好嘅即係咀嚼嘅方法啦。咁食嘅方面呢要学识呢係慢慢食。有时可能见到小朋友呢細个啲细蚊仔含饭呢，其实都唔好太过怪责佢哋。因为始终对个健康嚟讲呢，含饭呢係比个食物呢係有机会喺个口腔消化咗呢，係好过呢你三扒两啖呢零声咁吞咗落去。咁其实对个身体反而唔好嘅。咁我相信含饭嘅细蚊仔呢，係我感觉上呢我见得到一啲好多冇咁容易肥。好啦，咁如果有呢种嘅情况呢，加俾自己加三十分下。好啦，第四个好嘅选择呢，就係嗰个所谓叫做即係叫做另类嘅活动。
另类嘅活动，咁当然啦，包括嗰、那个个运动啦。咁我讲另类嘅活动嘅时候咧，即系意思即系话咧，譬如咧，你系一个系好好用体力嘅人咧，咁如果你要去帮助舒缓嘅压力咧，你应该做一啲另类嘅活动咧，就譬如咧用啲努力嘅活动，咁咧就会将你嗰、那个嗰、那个集中力咧，嗰、那个牵挂嗰种思路咧，系完全咧系放开佢嘅。咁我就一种叫做即係做一啲嘢呢，其实一样系咁大压力嘅，但係完全唔同嘅，係完全唔同嘅。咁即係令到你嘅身体嘅脑袋同埋身体呢，係要做嘅嘢係完全唔同嘅。譬如有时候呢，啲人一种减压呢，你见到一啲人去减压呢，係做啲咩减压呢，去踩嗰啲 roller coaster， 即係嗰啲过山车，或者咧系爬山啊，即系爬山嗰啲啊，或者咧系玩嗰啲泛舟，喺嗰啲 white water boating 啊，嗰啲冲浪嗰啲咁样嘅啊，个山溪冲浪，或者系跳降浪伞啊，或者打嗰啲壁球啊，或者咧系玩嗰啲风帆啊，或者滑浪啊，咁其实呢啲系非常之压力非常之大嘅。咁但系呢啲压力咧系会令到你咧忘记咗你平时用脑用得多嗰啲压力。知唔知啊？用一种唔同嘅活动，系我叫做所谓另类嘅运动啦，系令到你咧系舒缓嘅。咁所以咧，平时用脑多嘅人咧，就会去做呢啲咁样嘅体力嘅活动啦。一样压力大嘅，但系一种用身体嘅活动，嗰个体能嘅活动啦。咁如果系用平时用嗰、那个用体力多嗰啲运动员咧，咁平时咧佢可以做啲咩咧？可以做啲用脑噶啦，譬如喺可能做下经济上嘅经嘅投机或者玩下啲棋象棋呢啲咁。咁呢就一种好嘅，即系叫做另类嘅活动啦。其实咧，我哋好多时候咧，如果我哋系能够保持我哋个心肺个功能长期保持得好咧，其实一个七十岁嘅人嘅，佢嗰个身体咧，嗰、那个心肺嘅功能咧，可以好仲好过一个二十岁嘅冇任何嘅运动嘅人嘅。咁所以咧，唔好谂住咧年纪大咧就好多运动都唔敢做嘅。咁当然咧，运动方面咧就有好多类啦，有一种系有一种即系我叫做 graduated exercise 嘅。即系渐进式嘅吓，咁好多啲地方咧都会教你做呢啲运动啦，就一渐进式咁慢慢地一路咁增加，慢慢地增加落去做嘅。咁呢个咧系比较好啲嘅运动啦。咁有时候咧，如果你唔识咧，可以请教一下有啲运动即系啲会所啊，有啲咁样嘅有啲 trainer 啦吓，嗰啲训指导员啦，会教你点样去做啦。咁有啲运动咧就系即系好即系嗰叫 disorganize 嘅即系冇乜規律嘅，冇乜秩序去做。譬如有啲人你平时呢从来唔去跑步嘅，突然之间呢就 weekend 就去搏命去跑步呢，咁呢好明显呢係好危险嘅。咁所以运动方面呢大家都要小心去选择啦。咁仲有一种运动呢就係、是就讲返下头先讲过我哋嗰个心肺嘅运动啦。咁通常呢个心肺运动呢都係唔好多过呢180减你嗰个年龄。是。Okay? 譬如如果你是60岁咁样啦，咁你嗰个心肺运动呢最高呢都系唔好去过 120, 即系180减 60, 咁120咁样啦。咁好啦，咁仲有一种活动呢就系、是、我个伸展嘅活动啦，而家香港做有本好畅销嘅书啦，叫做《医行天下》啦。咁佢哋都好强调啦，用拉筋拍打下。咁其实呢个系好紧要嘅。因为呢好明显呢，后生嘅人呢个筋骨呢系疏上好多嘅。年纪一路大呢，我哋个筋骨呢就越嚟越硬化僵化。尤其是我哋脊椎嗰方面呢系越嚟越僵化硬化嘅。咁所以呢能够伸展嘅拉筋啊系一个非常之好嘅运动嚟㗎啦。好啦，咁小蚊仔嗰时候呢要培养小蚊仔嘅运动呢，最好叫佢做一啲运动呢系一身都可以用得嘅。譬如好似那个滑雪啊，或者水上活动啊，打网球啊，或者打嗰啲壁球啊，踩单车啊，跑步啊，或者 aerobic 啊呢啲咁样㗎啦。咁即係呢就比较好啲嘅。咁但有好多啲即係团队式嘅运动啦，譬如打篮球啊，或者呢啲好多时候呢都系比较上呢好容易受伤㗎。咁呢啲运动呢反而呢就系、是、未必能够做得到啦。咁
有时候咧，譬如你打波咁样样，譬如打网球，揾一个对手就得啦，系咪？嗯、但如果你玩足球，可能要20个人一齐玩，咁啊呢啲运动咪变咗难以长期进行咯。咁、哦嗯、所以我觉得咧，培养个运动咧，都做一培养啲运动咧，你系长期咧，将来都可以用得到嘅。好啦，如果你有呢啲叫另类嘅活动咧，就俾自己加多40分啦。好啦，咁第五个要素咧，就系我哋都讲啦，佢要一个即系实在嘅目的吓、啊，即系唔好做啲不切实际嘅，一个 realistic goal。OK， 咁点样能够设立一个即系一个合理嘅嘅目标啦？咁当然啦，首先咧要明白自己啦，啊，自己嘅系自己有啲咩嘅强项啦，系有啲咩弱点啦，呢、这个好紧要嘅。啊，咁有时亦都知道要问下啦。啊、你自己即係想工作嘅時間幾多呢？你有幾多時間係想用喺自己家庭啊嘅生活方面呢，或者自己個人呢咁樣。咁喺呢度呢，你就可以呢係即係設立一個即係一個係合理嘅目標啦。咁你或者你從而你做一啲譬如一年之後、三年之後、五年之後呢，我想我會達到啲咩嘅目標啦。咁呢個亦都好緊要㗎。即係如果成日好多不切實際嘅目標呢，就結果得嘢返嚟都係失望啦。咁當然呢係一個唔開心呢，會壓力會更加大啦。好啦，如果你已經有呢啲咁嘅能力啊，即係自己 set 咗一個好嘅我叫做合理嘅合乎實際嘅目標呢，俾自己加50分啦。好啦，咁當然啦，第五點咧就係要明白壓力啦，係咪？如果你自己明白壓力，即係你知道你嘅身體，即係你自己身體嘅抵受壓力啦，同埋你嘅周圍嘅環境啦，你屋企環境啦，你工作環境咧，係到底係乜嘢嘅情況咧？咁你先可以咧係即係處理得更加好嘅嚇。咁、啊、譬如你知道屋企係有譬如有 in law 嚇，或者有 in law 喺度係即係喺同住嘅，咁你知道咧係。即系压力系比较会多啲嘅，咁、所以呢方面咧，自己有心理准备啦，知道自己嘅环境系点样样啦，咁就会从而咧做出一个好啲嘅安排啦。咁所以咧，了解压力咧系帮助好大帮助你嘅。如果你能够做到呢一点咧，俾自己加60分啦。好啦，第七点咧就系睡眠啦，同大家讲过啦，睡眠系好紧要嘅。我哋身体咧，如果我哋瞓觉唔好咧，细蚊仔瞓觉唔好咧，佢系唔会成长得好好嘅。啊，咁大家知道咧，失眠嘅人咧系可以话咧系意外都特别多嘅。啊，咁所以咧，我哋要识得咧去点样咧去即系去减压啦，同埋咧一个有效嘅睡眠啦。咁亦都有啲人咧识得咧就系即系恰下晏觉，其实呢个好紧要嘅。有啲如果你能够识得去恰下晏觉咧，你就算你平时夜晚黑咧瞓觉不足都好啦，当你有需要嘅时候咧，你恰佢五分钟啊，其实咧都好大帮助我哋嘅。咁亦都識得咧，係適當嘅時間要去放下假啦。咁香港人咧，其實咧去出外度假咧都幾多嘅，係幾頻密嘅。咁但係當然啦，你去嗰啲假期嗰啲度假嗰方面咧都要小心啦，唔好去嗰啲搞講亞仔團嗰啲，咁你可能結果咧仲辛苦翻嚟嘅。係喎。咁好啦，咁其他啲啦，譬如冥想啦、瑜伽啦、一般嘅運動啦、聽音樂啦，係咪或者做一啲即係喺一家屋企里面有啲咁样嘅细细嗰啲咁样嘅工作要做好佢啦，咁即係可以做下呢啲呀，執拾下或者起下即係呢方面去搵一啲咁自己鍾意做嘅嘢呢嚟到減壓嘅。好啦，咁当然啦，瞓觉睡眠好紧要㗎。咁喺呢方面呢，我记得我以前呢都有讲过几辑呢係关于嗰、那个即係有效嘅睡眠啦，係咪？咁仲简单啲啦，讲讲啦，就重复一下都唔紧要嘅。咁通常呢瞓觉呢就係、是、最好就定时去瞓觉。OK， 当你要入床上床瞓觉嘅时候呢，半个钟头之前呢要开始要做好准备。OK， 咁尽量呢就唔喺嗰张床嗰度呢做工作。啊、即系唔好喺床嗰度咧，读书啊，做功课啊，或者做你公司要做嘅嘢。即系瞓觉嗰张床咧，就系爱嚟做瞓觉用嘅啫。系、就唔好咧爱做喺其他啲嘢嗰度。咁所以好多人咧就会喺中意喺床上睇电视咧，其实都麻麻地嘅。因为电视咧会令到你嘅脑电波咧系太过活跃嘅。咁所以咧尽量咧系要做嗰嘢就分开，唔好喺张床嗰度做。OK， 咁饮杯暖嘅水啦。或者飲杯暖嘅奶咧，會都幫助啦，或者咧係沖一個浸一個暖水浴啦，都會幫助你哋嘅。好啦，翻到屋企之後咧，將工作咧放低佢，唔好將個工作咧帶翻屋企，
啊，屋企就做屋企嘢，就唔好再谂其他嘢。咁所以我自己有呢个习惯咧，有时我做一啲比较压力大嗰啲嘢咧，我就唔会喺屋企做嘅。我会带喺另外一个地方，可能去 clubhouse 嘅图书馆啊，或者我行上山嗰度咧，喺公园嗰度咧系做，即系我唔想将我屋企咧就俾咗呢啲咁样嘅压力嘅记忆啊，即系呢个我自己都好轻嘅。我屋企咧我唔会做一啲我觉得唔系好开心嘅嘢咧，我就会带即系离开屋企去做嘅。OK， 咁当然咧一个好嘅床垫好紧要啦。嗱，记住啦，我同大家都讲过啦，你嘅一生三分之一嘅时间咧系瞓张床嘅。系、哦。OK， 如果你六十岁命有二十年咧，瞓嗰张床褥嗰度嘅，所以就唔好悭床褥嗰度唔好悭，即系买一啲好嘅床褥啦、啊、床单啊呢方面啊，好嘅枕头啊，咁呢啲系好值得嘅。啊，因为你三分之一嘅时间系花喺嗰度嘅，咁亦都知道咧，睡房一定要静啦。OK、嗯。咁同埋呢就要布置得好啲啦，同埋要好黑嘅，好紧要嘅。我都尽量呢係将个睡房呢係即係用嗰啲方法呢係整到佢好暗嘅。而家瞓觉就要好黑嘅。唔好呢有少少光，尤其香港呢当时啲出面嗰啲街灯啊好残嘅。如果呢个情况之下呢，你就可能要戴个眼罩呢都好过呢就係成日喺光线之下瞓觉嘅。尤其细蚊仔下。细蚊仔咧，如果你有阵时啲细蚊仔惊怕黑咧，大人咧就会开住啲灯啦，俾佢瞓觉咧，其实对佢系非常之唔好嘅。咁、嗯啊、所以咧就尽量咧都系咁样样啦，用呢啲不同嘅方法啦。咁有阵时都瞓唔着嘅时候咧，可以睇下书啦。咁当睇书咧就即系唔好睇啲公仔书吓、啊，即系啲书咧可能睇得比睇两睇你就会闷嘅，会瞓低啦。咁呢啲就帮助我哋嘅睡眠噶啦。好啦，咁仲第一再仲第八点咧。就我哋个减压嘅方法咧，就我哋嘅要工作上咧要做好我哋嘅准备，即系好多时候我哋压力都系咧就系临急临忙咧就要讲一啲嘢、嗯，自己做得唔好，咁跟住咧就不断咁啲工作咧，永远都系有啲咁嘅压力之后去做嘅。咁如果有啲工作咧，你系真系不胜任嘅，或者已经太过多咧，你就宁愿就即系推咗佢，啊，即系唔好夹硬系即系攞咗上身。咁跟住呢就发现呢自己处理得唔到嘅。咁任何工作都好啦，最好呢就係早啲做好个准备啦。即係唔好等到最后嗰几分钟你先嗱嗱声咗去做啦。咁呢个呢就好明显呢係会出现问题嘅。咁佢做过一个啲运动员嘅实验啦，譬如打篮球。佢搵一组人呢就係不断咁练习係抛掷个篮球。第二组人呢就叫佢想象佢喺度抛掷个篮球，但冇篮球俾佢嘅。咁第三组人咧就唔使做喺度休息，坐喺嗰个篮球场边咁样。咁发现咧，第一组最拉尾组嗰人咧，肯定咧系差嘅，因为佢冇真正做任何嘅准备啦。咁第一组当然好啦，甚至乎咧第二组嘅人咧，冇攞篮球去练习，只系用个想象去练习咧，都一样咁好嘅。咁、即系好明显咧，即系对个工作嘅做好嘅准备系好紧要噶。好啦，第九咧就系嗰个经济上啦，经济上嘅即系理财好紧要嘅。即好可惜啦，香港嘅将来嘅通识教育咧，会唔会咧将理财呢种咁样嘅好实用嘅技术咧，都应该教俾我哋嗰啲小朋友啦。咁所以咧，而家好多人咧都系个理财能力好差。咁当然啦，我成个经济我结构咧，都系叫我哋咧系先使未来钱嘅。咁、呢个成个我哋个嗰个消费文化咧，都系做呢样嘢嘅。咁所以我哋更加咧就要小心咧，就唔好陷落呢个咁样嘅圈套。啊，即系唔好咧借贷到咧，系自己咧系俾自己一个好大嘅压力嘅。咁同埋有足够嘅财富咧，可以咧系自己可以即系pamper 下自己啦，善待下自己啦，俾啲多啲嘅假期啦，咁同埋咧有机会咧可以做一啲自然医疗嗰啲方法啦，譬如可以做下洗肠啊做下体质水疗啊，咁有好多人好惨嘅，即系身体差咧，但都冇钱咧系去做一啲有效嘅方法，只系用一啲政府资助嗰啲西药咧，咁就系一个好悲嘅情况啦。好啦，咁如果喺经济上处理得好咧，好明显咧系有90分咁高嘅。咁、最后呢就屋企啦。屋企有冇一个稳定嘅家庭嘅环境呢，会唔会有定有即係好多啲即係我哋后盾啦，即係有啲咩问题起嚟呢，係咪有好多啲即係家人啊，或者亲戚朋友或者亲人呢可以做一个支援呢，咁样。咁当然呢，一个好强嘅宗教信仰或一个好强嘅信仰其实都会有帮助嘅。咁譬如好似摩门教里面啦，佢发现呢摩门教呢佢都比较上呢，佢有一个好即係好清晰嘅好高嘅所谓个道德
观念的行为啦，咁系即系监守住嘅，咁所以发现咧摩门嗰啲人，摩门教啲人咧系比较长寿嘅，咁就同大家讲过啦，咁就即系有啲养宠物啦，都会帮助嗰个主人嘅健康啦，因为喺宠物里边咧，通常咧都系即系有大家有互相嘅关怀啦，大家嘅接触啦，就亦都发现咧结婚嘅夫妇咧系长寿过单身嘅人啦。咁當然啦，我哋都唔可以話因為單身一定差嘅，即係大家要了解到咧，點解單身嘅人咧就會短命啲咧？就因為咧佢哋缺乏人與人之間嘅關懷嘅接觸咯。咁但係我哋都唔使一定要靠婚姻先做得到嘅嚇。咁總之咧，呢啲我知道咧係一個好緊要嘅互相嘅溝通啊，喺屋企嘅互相溝通啊，互相即係大家即係將我哋嘅壓力咧係大家分擔咧都好緊要嘅。咁呢個就家庭能夠做到嘅好處啦。咁如果你呢方面都係有呢個有呢個嘅好處咧，就俾自己加100分。好啦，嗱，如果你將你頭先嗰啲好處嘅分數加曬落去，跟住咧就減 handsome 嗰十點嘅唔好嘅地方，咁啊減咗落去啦。咁跟住咧就用加落我哋嗰、那個減咗落我哋嗰個 Holmes Rao Stress Score， 即係我曾經講過啦。嗰、那個咧就有成都有幾十個 points 嘅，咁加埋落去咧，如果喺呢種情況之下咧，如果你嘅分數咧係仍然多過300咧，咁好明顯咧，你個患病機會就會好高啦，有80%啦。咁如果係低嘅咧時候咧，咁就會咧嗰、那個你個健康就會得到嘅更加好嘅保障啦。咁呢個咧就係同大家今次咧係大家第二集嘅分享啦。壓力係導致疾病嘅最主要嘅原因嚟嘅。多谢晒袁医生今日同我哋嘅分享，节目时间又差唔多啦。如果对今集内容有啲咩意见，可以去我哋嘅节目讨论区留言，或者如果有急切性嘅问题，可以同袁医生会诊，打以下呢个电话25773798。多谢晒。